嗱，呢啲海馬呢就有深淺色唔同嘅，不過無論咩顏色都好呢，唔影響佢嘅功效嘅。咁啊，最緊要呢拎上手呢，譬如佢手板咁大隻，佢唔會話好重嘅拎上手，因為呢佢裏邊係空心嘅實際上。咁但係有啲商人呢，因為咗想呃秤啦，咁呢隻海馬裏邊可能會打咗啲沙入去嘅，咁呢你就細隻海馬都好重，佢就賣貴啲。咁大家最緊要留意呢一樣嘢，顏色唔緊要，咁呢就唔好話俾人呃秤。但係呢大隻嘅海馬呢，即係呢啲譬如一斤大概100隻左右呢啲呢，其實都喺市場上叫大㗎啦。依家呢好多呢都係100幾200隻一斤嘅，咁呢就越捉越少，所以價錢都越嚟越高。咁有需要嘅，我嚟買啲看門口呢，都係好建議嘅。